喺澳門有好多客初步同我查詢嘅時候就會問我報價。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跟住我報咗價，佢就話好貴啊，好貴啊！但係我當時報嘅只係套餐嘅價格，入邊有啲乜嘢，佢自己有啲咩需求，佢都未知，就話貴啦。有時我會睇下我啲客嘅態度啦，有啲咧好唔客氣嘅咧，咁我都對佢唔客氣啦，我就由得佢去貨比三家揾間最平嘅，做衰咗佢自然就會翻嚟揾我。好多間就係做衰咗，佢哋就會翻嚟揾我啦。就舉一個例子啊，我以前做用家做客人嘅時候，我都試過貨比三家，甚至貨比10家，最尾我就揀咗間最平嘅。你知道做飲食都要格好多間嘅供應商，因為唔同嘅嘢都要格唔同嘅供應商噶嘛。我基本上全部就揀晒最平嗰間，結果呢？結果就係質量都係有眼睇嘅。點樣有眼睇法呢？體現嘅就係貨品嘅質量啦、服務人員嘅態度啦、交付嘅時間啦，同埋售後服務。咁攞翻嚟我哋廣告業嚟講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你都係要衰過先知道貴嘢唔一定好，但係平嘢一定冇好。